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ice 啊。大家見到我身後面嘅環境咧，係咪好唔同呢？咁其實我個房咧，咁就有少少嘅變動嘅。咁下次咧再拍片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好，翻正題先。其實真係唔係好耐之後咧，就係到聖誕節噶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大家都忙住要揾有咩聖誕禮物啦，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姊妹們一定要做嘅，就係咧要去搶嗰啲 Christmas set 啦。通常咧買 Christmas set 咧都有個問題㗎。就係雖然咧話一 set 嘢係好平啦，咁但係咧，譬如你買5樣嘢咧，通常都係得1、2樣嘢係啱自己用，咁其他就劈咗喺度，唔知點好啦。咁近來咧我就收到2個好實用嘅 set 啦，咁其實咧佢哋就係 RMK 嘅 Holiday Dream Collection 啊。咁咧除咗係因為佢哋金光閃閃啦，我好中意之外咧，入面嘅內容物咧其實都非常之實用㗎，無論咧送俾人啦或者自己用咧，其實都非常之適合嘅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，俾大家可以先睹為快嘅。好，首先咧就係呢個啦。咁呢個咧金光燦爛嘅袋咧，其實就係呢個 makeup kit 啊，入面咧就有4樣嘢嘅。分別就有眼影、胭脂、唇膏筆、指甲油同 mascara top coat 啊！講多無謂，立即試俾大家睇下啦。首先點少少4色眼影入面嘅粉紅色，搽晒成個眼簾，跟手攞埋個橙金色，搽喺雙眼皮嘅位置，跟住用支海綿棒點啲深啡色搽喺眼尾嗰度，咁樣對眼已經好有立體感啦。如果想對眼咧再璀璨啲，可以搽啲白色眼影喺眼頭、臥蠶同眉骨嗰度。畫完呢個眼影之後，就算唔畫眼線咧，都會好有精神，直接可以搽 mascara 噶啦。搽完普通嘅黑色 mascara 之後，就可以用呢支 mascara 嘅 top coat 啦。佢入面有閃靈靈嘅金粉，搽完之後一眨眼就會 bling bling 發亮。除咗聖誕節之外呢，出席重要場合或者去飲呢都好啱用。跟住搽翻個 palette 入面嘅粉紅色胭脂，其實無論粉紅色定係珊瑚色呢都好大路嘅，任何人都可以襯到噶。最後用埋支唇膏筆搽埋個嘴咧就完成啦。呢個顏色係咪好易襯呢？另外仲有支粉紅色 bling bling 指甲油啊，入面有好大片嘅閃片，相信大家都會好中意呢隻色啊。好，跟住第2個咧就到佢啦。呢個金光燦爛嘅咧，相信亦都係姊妹們咧其中一個瘋搶嘅目標。其實佢就係 RMK 咧呢個嘅個 base make kit 啊。咁入面咧其實就係有 RMK 嘅王牌產品啦，就係佢哋嘅粉底啦。咁我好耐之前咧其實都已經用過 RMK 嘅粉底啦。咁佢就係好薄啦，好貼啦，遮瑕度好高啦，亦都好持久啦，返到屋企唔會面黑黑嗰一種嚟嘅。佢有埋嗰支makeup base 嘅，咁呢2支咧其實都係貨裝嚟嘅，非常之抵用。仲有4樣咧旅行裝嘅物品嚟嘅，保濕霜啦，基底按摩精油，啱啱先推出嘅油滑底霜，同埋超級實用嘅碎粉啊！咁其實頭先嗰幾樣咧都係旅行裝啦，咁就啱晒咧成日出 trip 啊，要飛嚟飛去啊，或者係就嚟要去旅行嘅你啦。基本上咧，你有齊晒呢一 set 嘢咧，已經可以由你嘅 skin care 程序啦，至到你去化底妝咧，都可以兼顧到噶啦。大家睇完我頭先嘅介紹之後，係咪好想要呢？不過我今次唔係要搞 giveaway， 大家唔好會錯意，我要留翻俾自己用噶。咁首先就係呢個makeup kit 啦。咁 makeup kit 咧，佢嘅價錢就係650蚊。咁而家咧就已經有得賣噶啦。咁咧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要快手啲去買啦，因為佢係限量發售嘅。咁而 base make kit 咧呢一個 set 咧就係900蚊嘅。咁佢喺12月1號先至推出嘅。咁中意嘅姊妹們咧都要12月1號咧準時去掃貨啦，因為佢都係限量發售噶。手快有手慢冇，姊妹們記得去掃貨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